曼聯啦、利物浦啦、阿仙奴啦、曼城啦，同埋車路士一啲咁嘅強隊咧，就提前咗2個循環咧，就攞咗呢個嘅冠軍。我相信咧，佢攞呢個冠軍咧，一定唔係僥倖，唔係好彩，一定咧係當中咧佢有佢一啲嘅特別嘅地方。咁有個嘅球評家咧，就咁樣去評論呢件事。佢話咧，李斯特城攞到呢個嘅英超嘅冠軍咧，令到好多人球壇入邊好多人，大家都去反思一樣嘢，就係足球。其實除咗我哋係要揾一啲球技好超卓、一啲天才嘅球星、一啲咧高價嘅球星之外，其實足球做一啲好重要嘅事情咧，我哋需要去思想嘅。呢個就係足球員嘅努力同埋足球員嘅熱情。李斯特城呢隊球隊咧，今年攞到英超嘅冠軍，有啲人就話係基於佢哋一班球員對足球嘅努力、對足球嘅熱情、努力加上熱情。係啦，我諗咧，生活入邊咧，我哋好多時候去做事係嘛，可以做一件事，同我哋熱心去做一件事，其實好大嘅分別。我哋咧喜歡一樣嘢，同我哋熱愛一樣嘢，亦都有分別。記得喺年頭嘅時候咧，我都同同學咧有個嘅邀請㗎嘛。我話咧，曾經校園入邊，我哋可唔可以有一日嘅無鐘聲日，讓同學咧係面對一個挑戰啊，冇一個鐘聲嘅提醒底下咧，我哋一個自律嘅挑戰。睇到而家，我哋今年都冇呢件事發生。我諗係一個嘅原因嘅因為咧，當我提出呢個挑戰嘅時候咧，我感覺唔到同學嘅熱情，我感覺唔到同學其實係好想有咁嘅事發生。成長，同學都知道要成長，但係同學你熱唔熱愛成長咧？同學都知係每一天都要去生活，但係同學你熱唔熱愛你哋嘅生活咧？我諗咧喺呢件事入邊咧係其實值得我哋去反思嘅。如果真係我哋有一支嘅生命嘅溫度計，生命嘅溫度計可以量度我哋對生活嘅熱情嘅話，你度出嚟你嘅溫度係幾多咧？你係熱啊，係冷啊，定係不冷不熱啊？好多時咧我好感覺到同學係一班好好嘅同學，但係同學對生活係好似不冷不熱，冇熱情，冇投入。咁點解我哋對生活入邊係冷淡嘅咧？我就諗起我一個嘅往事，我細個一件嘅事情。我細個咧，我同我細佬咧就其實好中意畫公仔嘅，即係我哋以前睇嗰啲叫連環圖啦。咁我好中意畫連環圖嘅，我同我細佬都好中意。有時咧，我成日都同同學講笑下，其實我爭啲咧就係做咗一個畫連環圖去荼毒啲青少年呢啲連環圖就打打殺殺嘅我爭啲做咗一個去荼毒年青人嘅畫公仔嘅人但後尾我而家做咗一個要教育年青人嘅老師我同我細佬好中意畫連環圖，甚至咧有個情況底下，我哋唔係淨係睇買書嚟睇有一次咧，我哋出咗諗咗個主意，個主意就係不如我哋畫啦我畫，我定期畫揾啲紙畫咗釘埋我定期畫1個星期出一本咧俾啲讀者去睇。咁讀者係咩咧？讀者係邊個咧？讀者得一個人嘅啫，就係我細佬我定期畫，我細佬咧就定期去喺度等待我呢本書嘅出版，跟住去睇咁因為我哋大家都係好中意畫公仔、畫連環圖。咁但係我哋估下，我哋呢個咁嘅活動維持咗幾耐我都唔係好記得。其實維持咗好似為咗3期、4期咁咧就完啦。個問題咧就唔係我唔想畫，我係其實越畫越開心嘅。第一期畫到哇幾好出版咗。第二期我繼續畫，我越畫越起勁，越畫越開心。點解
個活動會停咗呢？個問題就係我細佬越睇越冇興趣。咁當然嘅，我唔係當年嘅馬榮成，可能你有聽過下呢個，我唔係當年嘅黃玉郎。我話嘅嘢唔係唔靚，情節亦都唔係好豐富。當初我細佬睇得1期、2期嘅時候，佢嘅熱情咧就退卻，因為佢期望我出版嘅連環圖應該係好精彩係嘛？期有新嘢出，但係其實就冇嘅。但我又唔同喎，其實我就越畫越開心，越畫越喜極。我細佬睇呢件事咧，其實佢從一個讀者、一個觀眾嘅角度去理解嗰件事。我從觀眾、從讀者嘅角度理解件事嘅時候，我哋期望嘅係咩咧？期望係外來嘅刺激，係嘛？永遠有啲新嘅嘢，我哋冇新嘅嘢，我哋會覺得冇。最好期係新嘅，但係作為畫嗰個，作為投入嗰個，我嘅開心係喺邊咧？我嘅開心就係喺努力，我嘅努力，我嘅辛苦之後背後嗰種嘅滿足感。有人話人生咧就好似個舞台，生活就好似個舞台咁，人生如戲。咁如果係人生如戲嘅話，同學，咁你諗下，我哋喺當中，我哋係演員啦，定係觀眾？如果我哋係觀眾嘅話，我哋會期望我哋嘅生活天天新鮮，天天精彩，天天有新嘅嘢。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覺得人生如戲嘅話，我哋係演員，唔係觀眾。我哋幾時見到一個演員喺台上邊係瞌眼瞓？我哋幾時見到個演員個演出嘅時候係會遲到？我哋幾時見到個演員演出嘅時候其實係沒精打采㗎？喺我細個嘅時候咧，有一套嘅叫做電視劇做咗好耐，叫《包青天》。咁包青天咧，佢有個嘅護衛嘅，即係有個嘅幫手嘅得力助手。嗰個叫展超，嗰陣時咧就係由何家勁呢個演員演出。咁嗰陣時咧有 testing 係有個小插曲嘅，個小插曲就係、有一次嘅演出入邊咧，啲觀眾發現咁通常咧包青天咧要審案嘅時候咧，咁何家勁個展超就企喺側嘅。有一次咧喺個電視嘅畫面入邊出現咗一樣嘢，就係企喺度嗰個展超。瞌眼瞓着咗。咁呢個嘅畫面咧，就俾人笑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演員會瞌眼瞓，上到台都會瞌眼瞓，係嘛？係咪件好好可笑嘅事？點解我哋會對生活冇熱情咧？點解我哋對生活咁冷淡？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哋錯誤地以為我哋自己係喺生活入邊，我哋係個觀眾。我哋翻到上課室，我哋望住老師，我哋覺得自己係觀眾，老師係演員。我哋生活入邊翻到屋企，阿爸阿媽係演員，我哋係觀眾。咁講，我哋其實每一個人喺人生入邊，其實我哋係演員。天父喺天上邊睇住我哋點去演出我哋人生呢台戲。如果我哋人生係一台戲嘅話，我哋係演員，我哋要投入去演，盡力去演，我哋要有熱情去演。如果人生係一場足球比賽嘅話，我哋唔係個觀眾，我哋係攞場踢波嗰班人。琴日入邊咧有班丙組嘅球員係嘛？我今日都問下先。我哋有班丙組男丙嘅一班同學去咗陳容踢波，係嘛？可惜輸咗，但係輸咗佢哋後尾佢哋話好似開香檳咁嘛，當然唔係香檳啦我諗係汽水啦但係佢哋好開心慶祝，因為佢哋落場踢，佢哋投入落去踢，佢哋有嘅係熱情。
如果人生係有支温度計嘅，咁你覺得自己而家個温度係熱定係凍？你哋生活入邊係咪冷冷淡淡，對每一件事都係沒精打采，唔投入嘅？作為老師我其實經常都問自己個問題，黃 Sir 都經常問自己問，我作為一個嘅老師，我對教育有幾多嘅熱誠？我作為一個老師，我對教學嘅工作有幾多熱誠？我作為家庭嘅一份子，我熱愛我家庭嗎？我作為一個基督徒，我熱愛我嘅信仰，我熱愛我嘅信主嗎？希望同學面對生活嘅時候，唔好再用一個觀眾嘅角度去睇。希望每一日有人去娛樂你，每一日有人去提供一啲令到你有興趣嘅嘢。興趣係要自己用熱情、用投入嘅角度落去揾嘅。我今日分享到呢度，我相信大家有個祈禱結束。主，我哋喺你面前，我哋真係去謙卑，因為我哋承認我哋對生活好多時個態度都係難得。因為有時我哋真係可能提唔起勁，但係求天父你都係激勵陳主嘅每一個同學，讓佢心裏邊有份嘅熱情，對生活有份嘅熱情，佢願意投入落去，願意去嘗試，願意去發掘。我哋唔係期待讓同學唔係期待一時嘅快感、一時嘅快樂，而係願意喺辛苦、喺努力當中嘅時候，去發掘嗰一份嘅滿足感。我哋恭敬將同學交上，亦都將同學嘅生命成長交上，求神你真係去保守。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